喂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 One Two Three 又帶咗啲咩好東西嚟同大家見面呢？就係免費請大家食哈根達斯同埋玩我哋最新嘅手機 App Store 分享機啦！聽落係咪好吸引呢？咁點樣先可以拎走我哋送俾大家嘅哈根達斯呢？方法好簡單，只需要咧大家一齊過嚟玩呢個多分享機，用我哋嘅多分享機影張相之後再 share 到你嘅 Facebook， 咁就即刻可以拎走我哋送俾大家嘅一連串嘅哈根達斯優惠㗎啦！所以咧經過行過嘅朋友仔千祈唔好錯過啦噃！無論你係咪我哋 One Two Three 嘅客戶，只要你用緊嘅係智能電話，就可以一齊過嚟下載呢一個多分享機，然之後咧就即刻可以拎走我哋送俾大家嘅一連串嘅哈根達斯優惠，咁就即刻可以嘆翻杯質量透心嘅哈根達斯雪糕㗎啦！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噃！